早晨，大家好。我今日嚟到三木書院嘅男生宿舍，呢度嘅風景一流，有機會你可以入嚟呢度睇一睇。仲有，呢個型呢就太多靚仔同埋靚女，你會有妒忌之心，因為呢度好多人會拍拖喺呢個營入邊。呢個位咧，白色呢個位啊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位，仲有個大草地咧，超正。仲有陽光與海灘添。係啊，我好想去。坐喺度去睇日出，哇！幾好啊！喂，真係女生宿舍嗰邊有得睇日出。我知啊。嗱，我知嘅原因唔係因為我去過女生宿舍，係因為有人話俾我知。再見。鍾意嘅話撳個 like，唔鍾意嘅話俾個 dislike，就係咁簡單。再見。